首先講咗個答案先啊，問你邊個圖形嘅周界係一樣，咁一個答案咧應該係四個都一樣嘅。咁就咁點樣睇嘅？嗱，最簡單嘅方法作數字，咁點樣作數字咧？咁就首先好似我呢度咁啦，你嗱個前提係咧，所有呢一條嘅長度，即係最長嗰個位咧，你一定要一樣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冇意思嘅。即係例如你一號係二號係十幾，咁冇意思嘅。所以你個前提係全部都係一樣先嘅喺度。好啦，有一個好肯定嘅，A 同 boy 咧都唔係答案嚟嘅。點解？因為二同四咧就一定一樣嘅。咁點解咧？呢個最易睇噶啦，呢個連唔使作數字都應該睇到嘅。就係第一，呢個四分一個圓啊嘛。四分一個圓啊嘛，呢度有幾多個四分一個圓啊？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四個四分一個圓，咁咪即係一個完整嘅圓形咯。所以二同四係一定係一樣嘅，二同四一定係一樣嘅。OK，咁二同四係一樣嘅話咧，即係一定唔係 A 同 B 啊，答案一定係 C 或者係 dot 嘅。即係話其實你都唔使計嘅，一都係一樣噶。OK，你都可以唔使計嘅，一都係一定一樣噶，因為選擇嗰個。得翻啲即係得翻一號，因為二四要一樣嘅話，得翻你淨係選擇一號一定一樣噶啦，呢個 OK 啊嘛。好啊，咁我哋就睇下三係咪一樣，關鍵就係呢度。嗱，講你個結果俾你睇先。以後你見到啲咁嘅題目，記住一樣嘢。我唔知點樣形容呢隻題呢種形啦。我通常叫呢種叫八爪魚形啦，就係咧一個大嘅啊，再諗啲細嘅。OK，其實咧唔使計都知啊，一定一個圓嘅。我上堂有講啊，呢個八爪魚形嘅一定一樣嘅。咁呢個係咪叫八爪魚形咧？其實咧好易睇嘅啫。嗱，頭先我咪叫你作數字嘅，作數字嘅，我當呢個係九，呢個係九，咁即係成條長度我當係18啦。嗱，如果你唔識嘅，你都可以作數字噶啦。你可能話，喂，我咁呢條明，下條唔明，咁你都要作數字做噶啦，冇計嘅呢個。咁如果你明嘅，咁啊當然就 very good 啦。呢個六，呢個六，呢個六啦，係咪？嗱，如果你作數字咁睇咧，其實你就應該可以睇下咧，就咁三號啊，同埋呢度就18乘3.14啊，同埋呢個六乘3.14，再除二再乘三，再加六乘3.14，再除二，再加12乘3.14，再除二，睇下係咪一樣？咁咧，我可以講結果俾你聽，係一樣嘅。OK，係一樣嘅。咁點解一樣咧？其實我哋因為咧，你嗱，我兩個層面講啦。第一個層面計數層面，4年班咪學過嘅乘法分配性質啊。其實如果你有留意嘅話咧，全部3.14除二抽出嚟啊。OK，你將啲3.14除二抽出嚟啊。嗱，但係你話喂，我唔記得晒咯，唔記得晒，加油啊！嗱，咁樣啦，咁你就可以計一個嗱，我做啲咩嚟咧？乘法分配性質啫，就抽咗個3.14除二，因為度度都有3.14除二幫我抽嘅，咁我咪變咗做3.14除二乘翻呢個6乘3 18，18加6加12，咁即係呢個36啦。OK，咁你呢度乘除可以交換位置啊嘛，咁呢度咪即係乘18。咁咪一樣咯。嗱，從計數層面就咁樣睇嘅，係啊，因為大家最尾點計都好，最尾嗰個直徑都係18嚟嘅。OK，咁所以三同四咪一樣咯。好啊，喂，好複雜喎，唔中意計數喎，有冇啲簡單啲嘅層面睇啊？咁嗱，其實咧都好簡單嘅啫。首先呢度咁樣樣，咁咪即係一個半圓咯，一個大嘅半圓咁睇咯，係咪？因為佢哋三個 share 緊一個大嘅半圓嘅直徑咯。OK，好啦，再嚟啦。呢兩個都係一個大，呢兩個就等於呢一個都係一個大嘅半圓咯。OK，就係咁睇咯。咁我只可以講啦。第三個方法就係你見到啲八爪魚圖案咧，全部都係當一個圓形咁計得㗎啦。OK，嗱就係咁做嘅。